一個計劃。我哋呢個嘅台灣之旅呢，其實唔係淨係得3個人，但係呢，第4個成員呢，我哋將會喺12點李佩佩生日嘅時候呢，佢先會出現嘅。而家李佩佩係完全唔知情嘅，知情嘅呢得我同Nicole嘅啫。就為咗拍呢一個嘅生日驚喜，就拍定啲 footage 俾佢啦。睇住李佩佩蒙在鼓裏嘅感覺，真傻。你都台灣啊？我幾單啊？大家好。我係今次佢嘅女伴。哇！終極大劇友。你講 hello 大家好，我係 Nicole 啊。嘅時間幾點啊？我哋而家搭上呢個直達車，跟住去酒店睇下可唔可以 check in 咗先。check in 唔到都放低個篋，跟住就開始我哋 day 1嘅行程啦。我哋今次嘅行程仲有另一個香港嘅朋友幫我哋 plan。我幫你擺低呢度先。안녕하세요。 Hello。哇！我想買書啊。人哋話台灣買書平啲㗎。係啊，想買咩書先得㗎？心靈雞湯嗰啲咯。有冇睇到嗰篇嘢啊？冇。有段嘢，係所有嘅咩心靈雞湯啊，所有唔知咩價值點樣咧，全部都係呃人㗎。咁你睇唔睇啊？我睇。咪係啦，講咁多。不過我想去按摩。按啦，唔好按佢。但我覺得可以咯。都係24小時。點牛郎12點半嚟，係完全冇人，得我哋3個埋2個店員。喂，佢好似牛腩湯嗰啲，點解我覺得好鹹嘅？我都覺得有少少。我先試咗個餃子先。開始嘅，入邊啲菜同肉都幾清，唔點醬都好食。唔點醬派舉手。佢哋仲喺度嗌緊點醬唔點醬嘅問題。同大家講解係呢個肉，比我想象中冇咁乾。5分嚟講，呢間我俾3分咯。我食過更好食嘅，所以我覺得。我調整下2.8啦，但係我唔會食第2次，反而驚豔到我係個高麗菜餃。我都想。係啊，所以大家可以嚟食呢個餃。你配醬咯，就食餃冇經驗。有咩經驗咪食過高麗菜餃，唔夠經驗到我咯。加60幾片。我哋泰國我都未見好，下年見你呢條片。你話係講話，如果泰國嘅方唔知有幾多個，就可以出個出呢條咯。我哋而家係拍定啲 footage，即係我哋嘅計劃係如常進行緊嘅。壽星公係唔知道林豆汁會嚟嘅。興奮啲都。哇！好樣衰啊！呢次見面咧，我哋選擇去搭台灣嘅巴士去西門町，因為嗰個地鐵有年康煎嘅感覺。有啦，我哋完全冇試過。睇下點樣剪。唉，唔要。點解啊？仲有4分鐘有車。我哋到達西門町啦！打個卡，彩虹嘅地下走啦我哋。係啊，還有啲咩爆嘢正嘢，台灣嘅文化你感受一下。呢個雙眼皮貼係點出嚟嘅？Hello，現場的各位朋友們，好，各位走過路過西門町，我們現在舉行的活動呢是 S Plus 巔峰舞者，簡單的跟大家介紹一下，好，這是我。我而家有種我去咗旺角戲院嗰條街嘅感覺啦，有 lush。好似拍歌，瘦版嘅拍歌。哦，即係你話拍歌肥啊？呢間係我朋友寫咗喺個 Google Form 度推薦話要行嘅手袋鋪。呢間鋪頭有小 CK 嘅即視感，跟住個 logo 有啲似 Marty Kim 咯。如果你係行少少型地嘅，有少少女仔 style 應該都幾啱 ，nice 嘅。同埋佢多款啲咯，下嚟到呢一間嘢飲鋪，完全未試過。哇！這個珍珠係啊，珍珠美人魚啊！嗌咗呢個黃金珍珠奶綠觀塘奶蓋，唔知乜嘢茶。黃金珍珠係真係黃色嘅。哇！佢個樣有翻少少管理，好鹹啊！
有翻少少管理，要翻翻。哇！我呢度幾好飲喎。呢個茶味好重咯，高效就飲奶蓋。但我冇飲過你下低嗰啲嘢。佢都撈咗，你係咪都係其實都係會用啊？喂，就咁樣飲，咁樣好飲啊！你係要溝埋啲奶蓋之後好飲。茶底係都幾出色嘅，我俾3.5嘅。咁我都3.5啦，我俾2.75係。 OK，都幾厚喎啲衛衣，300零蚊一件。呢間淘寶都可以揾到同款，可以嚟參觀下佢嘅裝修咯。好抵屌喎，999嗰邊有啲心動添。我夢想有一日自己唔使跳舞就可以好 girly。Family sale， go go go， 好正喎！可能瑕疵品咧有啲係。喂，呢個好似 OK 喎。第一個購物嘅人買咗個 CarePress 嘅機殼，你睇有人幫你換幾好？好似好正啊！呢兩隻有陣 Uber 車最後買咗呢一副，都睇唔到。今日嘅迷之動作。有陣沖涼，再有陣少少嘅花香。呢個真係好買。嚟，重點。499兩字。Bravo！ 抵。 492兩支咁真係一支幾錢咧？跟下佢啦，嚟。其實嗰啲 hand cream 都好好聞，佢啲味咧超特別。5星級酒店嘅味道到底係咩咧？有冇5星級酒店嘅味道？我未住過，所以我哋住嗰間都係5星級嚟嘅。係咩？我上 Google 睇咗，佢話5星級嘅。至5星級咯。點知有人聽得明廣東話？開始變咗家常下話啦。係冇錯，可以 cut 機㗎啦。好，嚟，拜拜。大家無視我嘅下半身先，佢入邊有劈，跟住咁樣。呢度仲有個小心機，重點個價錢590。呢件我都試咗，但係就有啲普通嘅背心咯，同埋有少少顯肥嘅着完之後，所以我諗我應該淨係買呢件。着完佢之後，你會好 confident 㗎。幫你影 footage 啊！行下街嚟咗按摩，呢度做緊跟護啊，好似係。我哋按70分鐘嘅腳加肩嘅1000台幣，70分鐘250。按完摩出嚟有鳳梨酥食同埋茶。行到半路，中途突然之間有啲頭痛。以陣亡嘅台主買咁多戰利品，然之後累低咗，個個手上面都拎住一袋二袋。由於我哋嘅台主已經陣亡啦，由我嚟揸機。OK， 好嚟。你入侵咗佢嘅 channel。冇錯，我哋今日係嚟食呢個嘅青花咩話？橋啊！橋 OK 好嚟，係台主已陣亡啦。Anyway 嚟望下啲肉，係 good 㗎，係 good 㗎，早日康復。OK good， 好嚟收機，拜拜。我終於醒神翻少少啦！我食緊番茄，2粒飯，飲飲。你啲蝦餃係蝦餃係咩啊？咩叫蝦餃？蝦餃、蝦啊！燒賣、有喺邊？山竹牛肉咧，有牛肉咯。最辛苦就係既係要呢段我又要整音啊！我成條 vlog 都整音㗎。成條波成日喺我個嘴後喐啊！跟住邊個睇嘅時候就知道。真係冇考慮過我嘅感受㗎。佢哋講呢啲全部都唔出得街嘅。呢段 vlog 如果悶親大家咧，大家當聽音樂啊。聽下佢嘅My friend， 我復活啦！佢仲送咗呢個美顏飲咯，總之我記得佢講係奶禮。你冇講嘢啦。佳禮，所以係奶禮嘅，所以唔係美顏。係美顏。
又可以美顏，又可以解漏咯，解膩啊！漏咩啊？漏打。木瓜奶，我相信各位觀眾應該都仲細嘅，趁而家未係好遲，快啲木瓜奶。好似我哋咁樣你太早啦。我哋翻到酒店啦，而家個時間應該係出去瞓覺，好攰。 1點半，唔係10點半，我哋終於要嚟 check in 啦！未見過酒店。我錄緊片。我哋住尾房喎，打攪晒啦！嚇！我哋已經入到嚟我哋嘅房間啦，等我嘅朋友為大家 room tour 一下。我哋食緊 Family Mart 買嘅雪糕。首先呢度就係個廚房，廚房？你都棘過啊？入邊係製咗一個乾濕分離嘅功能嘅，咁就優秀嘅，好係咯。一拉開就見到個免治馬桶，仲有個電話添。好，到你啦。唔係你覺得啊 room tour 覺咩得啫？我覺得有大床咯，一個好大嘅化妝地方，好大個地方可以掛衫 nice 嘅，做全身鏡添啊！我哋可以用得 outfit，OK， 大床兩張兩個可以。哇！好驚你個雪糕啊！ Good morning Taipei。我知我哋3個點樣分嘛，要自己分啊嘛。你嚟，瞓呢度我都幾中意，我得到你，咁你瞓呢度。YouTube 電視有 YouTube and a Netflix。我呢個係蘋果雪樂。What is this？伯爵可可奶蓋雪糕，飲唔飲？我呢個係明治出產嘅抹茶雪糕。其實你就係掛住我啫嘛。係啊，我滿腦子都係你。我有時都滿腦子都係你嘅，所以其實大家係愛大家嘅。係啊，我就係知道你嗰4盒抹茶餅真係特登送俾我，所以我先食。 Let's go！呢個係請問呢套係咩嚟㗎？Marble K 嚟㗎。係啊。唔係有多啲人ăn仔。PS5 喎，但我冇發覺。我第一次睇嘅啫喎。我哋嘅第4個成員已經出席咗啦，驚喜小隊隊長睇得出佢係冇懷疑過任何東西嘅。係咁講，因為我每日都喺度講。係每日都喺度重複話冇佢份冇佢份冇佢份。anyway 係冇錯，陣間就會實現呢個嘅驚喜大計。突擊小隊隊長，蛋糕 ready。你補嚟做咩啊？而家幾點啊？ birthday 播。咩啊？等到嗰下先報啊！喂，咁我哋報翻最 natural 嗰個版本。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。細聲少少可能。Happy birthday to you。我準備過㗎啦，準備過㗎啦。仲有大約呢個緊我哋應該開。 30秒。我哋應該。未講完句生日快樂，我就會沖涼。有10秒。5 5秒。4、3、2、1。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咩事啊 Happy birthday to you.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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喂，呢邊。Hello。1、2、3、4，我聽你嘅。我冇得自己發出。係啊，點解嘅？由買機票嗰下開始籌備。我就諗住呢圖俾佢。先訪問一下，你覺得雷隊友係邊個？
OK，Let's go。你知唔知啊？你哋今日咪食牛肉麵嘅？我唔知喎真係。壽星做過少少訪問之前，請問你而家嘅感想係？搶啊！我想知係邊個木嘴鎖咗道門？呢幾個月我哋好多有時喺度無啦啦喺度笑，你有冇發現？冇發現啊！佢有次試過自己差啲自爆咯。咩啊？跟住咪兜咯，我哋係兜。我真係以為。所以就真係日日都話。所以咧，其實我而家好唔知點算啊！哇！我哋今日仲要去到咁夜喎。所以睇出邊係有勁我先翻。我哋係夾硬捱到咁嘢㗎。哇！咁我頭痛嗰下係 GG 咯。係啊，係啊，我話嚇點算啊？慌張咗㗎嗰下，我哋係。耶，Let's go！今日吹咗個辣椒。拜拜。零你。哇！邊個幫你影㗎？假嘅你。哇！邊個幫